Day 6樂天世界為主。哇！玩做機動遊戲喎。樂天世界個特色嘅就係佢哋好中意租套校服入去樂天世界玩嘅。我想識到靚女仔，可以喺呢啲地方。你真係見到？你真係得唔得溝啊？喺邊度啊？跟咗。可唔可以着女仔校服？佢真係有女裝癖嘅，其實我懷疑佢又要着 bra 又要着女裝。其實既然佢有咁嘅要求，你就可以去做咯。可以啊，即係大家落低晒㗎嘛，即係大家講口試有信用啊嘛。總之成個節目有任何要着啲唔知咩咧，就所有女裝都俾晒佢着。幾好玩喎，好笑喎！着住咁樣去玩機動遊戲。咦係喎，女裝你唔係話着女裝咩？哇，好靚啊呢個，好襯你今日個髮型啊！花姐仲要話好靚啊呢個乜嘢？好靚啊！我哋暴露咗你個弱點就係腰長啊！係啊，你睇下條腰幾長？唔係啊，係跳太鬆啊！睇下你嚿骨，你個喺度開始，你嚿骨喺度，條腰喺度，大佬你個大佬條腿喺呢度開始。Q 啊，何哥 Q 唔 Q 啊？好 Q， Q 啊！好 Q。很惡心嘅。Oh my god！你睇下佢個樣都想揼佢啊！想打。喂，張家嚟到呢度啦，係 Yeah man，Cool man，機動遊戲 Let's go bro。咁製作組咧整咗啲手冊俾你哋。哇，手冊喎，對上一次有手冊都唔知幾多年前。安嘅 4S 喎，我以前真係 4S，因為 4S 係最差嘅。去到 S 班啊！係啊，我係衰到 S 班咁。 A B 我 C 係 D S 班 E F G H I J K L M N O P Q R S， 19班喎，唔係咁樣分嘅，係咩唔係咁樣嘅。咁呢本手冊有咩用咧？就係咧，你哋一陣間咧係要帶住心率錶去玩遊戲。只要玩嘅過程咧係需要維持心率喺105或以下，就叫成功。成功咧就會給成功嘅人仔啦，失敗咧就會給失敗嘅人仔記你哋一個缺點啦，就係咁簡單。正常心率幾多？個數值係點計出嚟嘅？正常冇做任何嘢。正常嘅話，之前製作咗好驚嘅時候係98，其他人唔驚嘅時候係88。即係正常係維持喺80零左右係咪？係啦，即係你乜都冇做嘅話，就係大概呢一個數。 105都難都易啊！因為佢好驚先90幾啫喎，即係好難去到105咯，應該係。係好難去到100。For reference，我玩完一個機動遊戲，我好驚咧，我係有111。哇！我一定過，係咪啊我一定過，離心力一定過。哦，好驚啊！過咗105啊！佢過咗啦。我120啦。我哋今日征服呢3個聲稱係樂天嘅機動遊戲之最啦。之最啊！我同 Jeremy 係中意玩機動遊戲嘅人嚟㗎。佢乜都唔驚㗎。你好中唔中意？好中意。啊，我驚嘅，但係我好中意，全部都咁玩。我話我試下玩，我話如果我覺得我玩完呢個我真係唔得嘅話，我跳樓機嗰啲可唔可以唔玩？我驚我嘔啊！喂，我78依家。喂，樂天世界咧係你兩個兄弟講咗幾次話一定要去玩機動遊戲嘅，你 OK 㗎機動遊戲？我唔好太高咯，唔好太多離心力嗰啲。最大離心力嘅機動遊戲啦！唔得啊！我啲唔得啊！我真係覺得好可怕嘅，我真係經過咗呢7年，我竟然冇咁驚。我對呢件事覺得好驚。
我被 ViuTV 訓練到已經冇咁驚，我發覺。你畏高啊嘛？以前真係好乸驚，我而家訓練到係，真係唔驚。我而家訓練到可以玩。有咩扮驚啊？係啊，我而家就係訓練到係識喺鏡頭講假説話就話唔驚。唔係啊，講真啊，我講真㗎，講真。好啊，咁我哋諗啲再誇張啲嘅先得。好啊，咁又唔使喎，我驚凍啊而家。係啊，佢真係好驚到，佢今日講好多次話，哇應該會好凍喎，我上面應該真係會好凍喎，隻手應該會好凍。我隻腳係自動咧要咁樣嘅，而家係咪啊？我驚我走光啦，同埋。其實你有着呢件真係唔會走光咧。唔係啊，現形啊，大佬。你平時都現形。喂啊！大家應該見到後面我哋要玩嘅就係呢一座亞特蘭提斯啊！好啊，亞特蘭提斯嗱，咁佢係樂天世界最受歡迎嘅過山車啦，佢係成個樂園入邊咧最高時速，代表嘅係最速度嘅考驗。我都而家想用最高速翻屋企，好尷尬，我突然間覺得。佢眼睫毛一定甩。唔係啊，後面勁多人啊，而家我冇諗到有咁多人啊，好怕醜。大家而家我哋對下個心率先。我怕醜嘅心率係77啊。我86 ，Anson Lo 72， 66。好驚啊！我想嘔啊！姜濤想嘔啊！姜濤想嘔啊！check。其實坐第一行係會驚㗎，我想講。係啊，我想見你坐第一行啊嘛，我最多係捉住你做我。雖然我好興奮，但係我都有啲緊張。Oh my god! Oh my god! Oh my god! 希望我個眼睫毛仲喺度，玩完之後。哎呀頂！哇，好凍啊！好凍啊！好凍啊！好凍！好凍！仲有啊！哇 ！Oh my god！ 哇，好快啊呢個！有病！有病！準備啦！條頸係，你唔好耷低啊！你耷低會挫親啊！唔好，你寧願眯埋眼啊！我個眼睫毛仲喺度，喺度好勁喎！喺度喎，勁喎！我全程眯埋眼，冇擘大個眼，佢全程係咁樣，全程眯埋眼。呢個好玩，好夠快，又有差唔多接近垂直，好黐線，呢個好黐線，癲！都真係幾快喎，即係雖然我眯埋眼，但係都 feel 到個速度，好誇張啊！聽出到嘅尖叫聲咧，係可以係樂天世界裏邊最大聲嗰個，可以同呢個最快嘅過山車可以相比。唔係，但係真係好刺激呢個，即係你全程擘大眼玩㗎，全程擘大眼，唔好嘥啊嘛！係我眼睫毛冇甩到啊！我發現個原因應該係因為我啱眯埋眼喺度夾住咗佢，所以佢甩唔到出嚟。我最高97啊！我係90，我最高81。係我113啊113啊113咁真係好勁喎！過咗105啊！因為由於3位成功挑戰，所以我而家幫你哋吸個做到嘅印仔。而阿姜俾我交叉。咁我申請退學。好，大家繼續挑戰下一個咯喎。好啊 ，Let's go！快啲啊，好興奮啊，好興奮啊！你贏咗，佢哋就玩最後嗰個；如果你輸咗，你就要陪佢哋玩。好，接受挑戰。呢個唔係你話事，我話事噶嘛。唔得啊！個 anti 一定要係我做啊！我係 Vita。呢個係過氣監製，個 anti 一定係我做啊！
由於姜濤同學暫時咧有啲身體不適，所以佢去咗醫務室休息。Oh my god！ 希望個眼睫毛仲喺度。仲有啊！我唔得啦！你好笑啊！你好似好，你要休息啦，休息啦，你休息下啦呢個。姜濤唔得啦。即係上次咧，我哋拍即係 brief 佢哋咧，佢哋咧有估計究竟你去到樂天世界玩機動遊戲，你會點樣嘅？真係會唔舒服，係嘛？真係會。嗱，我哋記住剪嗱，佢今日講，跟住佢到時拍，佢真係話：我真係唔舒服，我唔想玩。唔係真係會，反胃定係暈？都多少有係。因為佢一坐車，佢就暈車落。我求下大家，放過我，人生已經經歷好多嘅高高低低。你又何苦要我喺一個機動遊戲入邊要我經歷呢啲高高低低？可能我上到我落唔翻嚟啊，又唔係幾好啦，係咪先？所以我人生已經夠刺激㗎，我受唔住太多嘅刺激。所以求下大家，如果再有啲咩，我可以喺下邊俾效果你哋。咁就我哋繼續之後嘅行程先啦。OK。咁我哋去邊咧？不如陪我行下街先啦，好唔好？好啦，行下街先啦。來吧，Let's go！ 好啱佢。變身。唔係你前面呢個。花仙子咯，不如花仙子孭住嗰個。我唔要啊！唔要啊！花仙子。我唔要啊！花姐你一陣要孭住呢個。OK， 花姐一定要帶住孭住呢個。黐線嘅你，我唔要啊！嚇買咗咯喎，你冇得唔要。我40寸腰點大啫？唔係戴喺條腰度㗎。唉！哇！你唔好帶埋你。哇！右手 ，Oh my God！Oh my God！ 好 match！ 呢個應該係一個 Jeep 圖啊！好似。我哋之後要挑戰嘅咧就係我哋後面呢個旋轉圓盤啊！佢係樂天世界嘅人氣設施之一啦，擁有高速嘅時候，同時亦都會自轉數10次嘅，代表嘅梗係呢個旋轉力考驗啦。咁我哋而家報下心率先啦。好啊，同埋呢個心率我都而家完全唔緊張呢件事，都應該好難，我哋應該好難過105，其實唔會過。73，哇，84喎。誒71。其實呢個 OK 嘅，呢個應該。你應該完全冇問題啊！上食住杯麵都得啦。上食杯麵？食住杯麵都得一玩。我要走光喎。你條裙咧要塞入去裏邊。哦。我條裙要塞入去。佢驚我走光啊！好 sweet 啊！呢度啲工作人員。佢驚我睇個 pat pat 突咗出嚟。好似冇乜。哇！出面個海嚟㗎喂！哇，好靚！哇！少驚！哇！呢個都驚。喂！都應該好難，我哋應該好難過105。其實唔會過。其實呢個 OK 嘅，應該喺上面食住杯麵都得啦。上食杯麵？食住杯麵都得一玩。喂！唔敢擘大眼啊！嚇！好驚喺邊度啊？咁都唔敢擘大眼，誇張嘅你真的。你係咪個？呢個真係好冇安全感啊！喂，嗌都嗌唔出啊！救命！呢個太冇捆綁嘅，即係太冇束縛啦！太冇捆綁，你平時捆綁開啲咩？救命！呢個，喂！呢個驚我啱啱講嘅喂！好暈啊！驚唔驚啊？驚啊呢個！呢個驚啲定嗰個驚？我覺得呢個驚啲，因為呢個持續時間比較長。但係仍然係冇甩㗎。佢身撈86，佢100幾喎，104，4，
太計啊！冇動冇事冇事 ，cool man。即係證明呢個真係驚過上一個。你真係嘅。好，Jeremy 86，差唔多。我哋兩個係毫無波瀾。Good job。Very good。喂，俾尊重啦。唔係你咁。OK。下一個。下一個，我哋入翻室內。驚啊真係。嗱，你同我哋挑戰。唔得，真係唔得。嗱，你真係想你想呢個節目好睇咧，就係你佢哋挑戰。嗱，我知。如果你贏咗，佢哋就玩最後嗰個；如果你輸咗，你就要陪佢哋玩最後嗰個。唔係咩叫贏，咩叫輸先？計心率，計心率，計心率啦。邊個最高心率接受挑戰。呢個唔係你話試過，我話試過。Writer，你諗啲咁嘅諗 item 出嚟，要自己一定要玩嘅。導演。導演都一齊。好，我哋 Q Peter 講嘢先。好，我哋3、2、1。再次報告姜濤同學情況，佢嘅退學申請已經被接納，所以佢已經成功正式退咗學啦。咁但係為咗懲戒呢間學校咁冇人性，令到姜濤同學身體不適要退學，所以決定邀請佢哋出嚟同我哋 PK。佢哋咧就係包括我哋廿文廿武嘅 Susan、助長歪風嘅阿文，同埋成日吞撲嘅 KK。好啦，我哋今次最後挑戰嘅環節咧就係後邊叫做西班牙海盜船，佢嘅離心力係非常之犀利㗎。你睇個樣平平無奇，玩起上嚟咧，你哋肯定咧賴屎賴尿 ，OK？ 工作人員睇下佢哋嘅心跳89啊，87、80。由於咧呢3位製作人員咧係冇標嘅，所以咧我咧用一個話一個專業嘅中意師啦，我就為咗幫佢探問嘅。我 KK 啦，哇喺你熱氣喎，佢有83嘅，咦？阿文你有起喎，我有92。神虛。我睇呢個廿文廿武嘅神先。火氣好旺，好食。係啊，燥底喎。佢咧有78嘅。大家都火冷靜。係啊，我對 Eden 啊、阿 O 同埋 Jeremy 好有信心啊！我哋今次咧係應該係可以贏到佢哋嘅，加油啊！好想喊，好想喊。冇嘢嘅。我係佢嘅上司 KK， 睇佢神情呆滯，眼泛淚光，唉，就知阿妹咁鋪真係見鏡啦。可惜始終都要屈服喺花姐嘅淫威之下，喊啦！喊完轉頭加你人工啊！真係喊啊！Susan，你唔好喊住啦，唔好喊啦，你留下一個先喊啦。唔得啊！個 NT 一定要係我做啊！我係 Writer。做完之後再玩咯。就個 N，我係呢個係過氣監製，個 NT 一定係我做啊！做完再玩咯，你真係喊。唔係咧，我覺得你喊好靚啊！你要 keep 住喊埋下一個肌肉樂器。死好似我哋蝦女仔，佢驚到喊啊！真係驚，但係佢又為咗個節目好，所以一定要好偉大。所以呢個節目會好睇嘅，好睇呢集真啊嘛！好睇嘅。死啦真係。 battle。我想問我扶邊度會穩陣啲，即係冇咁驚咧扶邊度。應該係呢度。捉晒，一叮一叮。黐線，好正啊，好高啊，佢真係，耶！哇！哇！呢個你要俾心理準備，嚟啊！反啦！一定要進入呢個無我嘅狀態先得，即係要心靜自涼嘅概念，心靜入定，跟住就咩都感受唔到。我唔喺度，我靈魂唔喺度，我人唔喺度。佢依家已經喺呢個狀態。用呢個狀態去玩就會啫。嚟多個垂直，OK， 應該冇啦，OK， 可以冷靜。我覺得呢招幾好喎，係嘛？呢招 OK 喎，即係嗰種meditation feel。係啊。我呢招 OK 啊，呢招 OK。
輕鬆，冇嗌過。好好玩喎呢個，離心力係我玩過最重嘅海盜船。你個心跳幾多啊102啊！ 102成功咗啊！我79 105啊！好核。喂，K K，好平靜，你搞唔掂喎，108喎，平靜，小心啊！好，導演，咦，你有冇事？呢個放過去，呢個92。OK。因為我係監製咧，我決定嘅。好，其實咧下一個環節咧係呢5個要繼續玩嘅。好可惜啊，要俾人知啊！成功咗啊！我哋而家就即刻去下一個路基所，我哋唔好等啦，如果我哋收唔到工㗎。好，Let's go！ 節目好，出神。雖然呢樣嘢咧發明咗好耐，但係咧見親都好驚。就係落去啦！我都好驚啊！你搞到我緊張，你搞到我緊張。你搞！眼睫毛 clear。佢係咩？隔離講唔得啦，唔得，S6，唔得啦，S6，我跳走，你搞到我緊張，我得，我跳得唔得？眼睫毛成功，survive。誒，行到。好，俾個回頭一望。大家都好似冇乜反應咁，好似習慣。唔係因為多數咧，你喺街度見到變態，你會唔敢同佢對望。即係你唔好望到佢，唔好對到眼，對到眼就死㗎啦。嗱，搭電梯要小心啲啊！好啊，會點樣小心啲啊？哦，係咪咁樣？咁你咁樣揞住冇肉酸嗰度，你實揞得有儀態啲。係啦，咁好啲。突晒出嚟。拜拜。哇！喂，大佬。哇！係喎。